又係時候咧更新下我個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次咧就跟咗一個3日2夜嘅旅行團去惠州嘅龍門雲頂溫泉威士忌酒店。嗱，原本咧我都好多嘢講嘅，但係剪下發現都幾悶，所以我決定咧用 VO 講，應該咧就冇咁悶噶啦。嗱，咁跟得旅行團都知啊，一朝早咧就喺福田集合啦，咁啊再去深圳灣接埋其他團友嘅，接埋其他團友之後咧就出發去增城方向啦。咁啊中途啊會停一個叫做麻涌服務區，可以買少少嘢食，去個廁所，俾司機休息一下。咁啊呢個服務區嘅收穫咧就買咗3支咖啡。跟住地瓜球同埋有啲炸雞扒，用我哋呢個5隻羊嘅標籤嘅。咁相信大家啦，平時喺我哋嘅便利店嗰度買到咩咧？我哋嘅5羊電腦，啲雞係冇裏面咧係咪有5隻羊？但係顯示喺度嘅，係啦啊！咁呢個咧就係廣州嘅你唔知嗰個係咪真係雞嚟嘅喎？感恩嘅地標食物啦，咁一個啦。都唔知咩肉。你講咩咧？咁如果朋友仔平時咩咧？飲到我哋呢個廣州珠江嘅個啤酒，依家咧就點解呢個5隻羊喺度嘅？係啦啊！咁啊，所以咧呢一個咧又都係廣州嘅地標食。土地啊，沙地啊，泥地啊，係啦咁樣嘅。咁廣州嘅別名嘅名，但係佢啲肉好奇怪咯。係啦，叫做羊城，靚啩？唔係真肉咯，係啦，即係咪真係肉？咁因為咧，我哋咧唔知佢係咩肉咯。嗱，經歷咗幾個鐘咧，終於嚟到呢一個金道鄉啊！嗱，第一個團餐啊，就係食水晶雙雞宴啊！咁啊，水晶雞加呢一個五指毛肚雞，不過個五指毛肚雞咧，好似有啲柴柴地啦。咁啊，因為團餐冇理由要人哋等噶嘛，咁啊，所以一路食一路拍啦。嗱，食完個團餐啊，咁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掛綠廣場嘅地方啊。咁亦都係行程之一，最主要咧應該係俾我哋去超市買啲零食翻酒店補給啦，同埋咧睇下嗰幾棵荔枝樹㗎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掛綠廣場咧就真係冇咩行咯。佢唯一嘅超市想行啱行嘅嘢咧，亦都冇開。咁其實商場入邊都係啲買衫啊、乜乜嗰啲嘢啦。跟住出邊咧就係買啲食物啊、飲品啊咁樣。您好，歡迎光臨好想來，請使用購物籃。點啊？要食啲咩啊？你買翻去食諗住？睇下有冇嘢食，買啲。你買都係買薯片㗎啦，你唔好買嗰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牛油果味嘅三文治勁喎，佢嘅保質期係3個月喎，4月12到7月10，勁啊！你攞啊！麥提沙 mini 數。而家都要睇到先知。哦，裝修緊，哦。行咗8個字之後咧，咁啊架旅遊巴就翻到嚟啦。嗱，咁坐多一陣車之後咧，就嚟咗呢一間龍門雲頂溫泉威士忌酒店啦。咁見佢啲牌咧不停歡迎旅行社咧，咁呢間酒店應該都主要做旅行團生意噶啦。咁咧就主要分咗2棟樓啦，一棟咧就係波本樓，另一棟咧就係雪梨樓，咁都係以酒桶嚟命名嘅。咁等導遊講解下啲設施同埋派埋餐券之後咧，咁就去開箱下我哋嗰間泡池房啦。嗱，咁其實跟團咧應該唔特別要求咧，都會俾2張床噶啦。咁就有張比較中式少少嘅梳化同埋茶几啦。嗱，mini bar 啲嘢咧都係任飲嘅，唔夠佢會再 fill 俾你。有啲貼心嘅係有埋叉電線喎。咁樓下雪櫃啊、可樂嗰啲咧都係唔使錢嘅。咁個廁所浴室咧就有啲舊啦，個企缸咧係可以直接行到出去露台嘅，但係個門鎖咧係壞嘅。咁啊，睇下個露台泡池啦，都有翻啲歷史嘅痕跡啦。嗱，望出去咧就係個城景啊，會對住2堆咧冇人住嘅藝術品啊。咁最新淨咧應該都係條走廊噶啦。啱啱睇完我哋嗰邊嘅酒店咧，而家就行去另一棟樓。嗱，基本上所有活動咧都喺晒呢一邊噶啦。嗱，講得威士忌酒店啊，點會冇威士忌呢？佢都有個酒吧仔可以飲下 whisky 啊、cocktail 啊等等啦。check in 嘅時候咧，導遊都俾咗張20蚊嘅現金券，我哋可以喺呢一間酒吧度用嘅。但係咧就只係可以飲 cocktail，就唔可以飲威士忌嘅。咁中意飲酒嘅你咧，你可以留意下呢一個價錢啦。嗱，呢一句咧就講得好啱啦，沒拍照就是沒健身，係嘛？咁咧我經過都做2下啦，係咪啊？扮下年輕人都要啊，雖然都中年噶啦。咁咧其實我都唔好識噶，交翻俾啲專業嘅去做啦。
咁唔做 gym 都可以打下波嘅。隔離咧就有個叫做遊藝室嘅地方，入邊咧係可以打桌球同埋打乒乓波嘅。咁咧又係揾翻個靚女嚟攞場啦。條友真係唔識㗎喎。咁我哋喺度住3日2夜咧，呢度就會食2次晚餐同早餐嘅，而2晚嘅晚餐咧係一模一樣，2朝嘅早餐咧都係一模一樣，所以咧我早晚餐各講1次咧就算啦。咁就講咗個晚餐先啦。咁呢一間自助餐廳咧都係以威士忌嚟做主題啦，可以容納800幾人。咁你可想而知係會有幾熱鬧啦。咁攞嘢食嘅位置咧都好多嘅，但係啲食物咧都係不停重複。嗱，最多人搶咧應該都係呢啲生蠔啦、魚生同埋燒味啊。嗱，講出色咧，呢一個燒肉真係好好食。最好食咧一定係呢個燒肉，佢個皮好脆。我唔知佢咪每晚都會有燒肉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見到咧，記得要攞。嗱，如果你想試飲佢啲威士忌咧，門口都可以關注佢個微信咧，就可以攞杯嚟試飲噶啦。咁至於我問佢係邊一隻酒咧，佢就答我唔到啦。哇！嗱，雪櫃啊，亦都有飲品可以任攞啦，而佢都有個雪條櫃嘅，咁但係入邊嗰啲係唔係真係雪條咧？我就真係唔識咁講。佢咧就係叫紅豆老冰棍 ，OK。咁咧一開出嚟咧係透明嘅，佢聞落去咧係有陣香蕉味嘅，係啦，紅豆咧係得咁少嘅啫，OK，其餘呢啲應該全部都係冰嚟嘅。換咗放棄，知唔知咩嚟？咁呢一個咁大嘅餐廳啊，咁啊梗係唔止食飯咁簡單啦，同時咧都有好多表演睇嘅。咁咧你可以見到啲人圍住小龍蝦作法，同埋可以睇佢變面啦。等多陣啦，而家5倍速，佢會變緊噶啦，就變到噶啦。哦，終於變到啦！嗱，而家係大約夜晚7點半到啦。咁我哋入住嗰陣時咧，佢俾咗張飛我哋，係寫住可以玩煙花。咁其實都唔係真係放煙花上天嗰啲，其實係啲仙女棒嘅。咁咧，仲要夜晚7點至8點咧先至可以玩嘅。咁啊，一張券就可以攞1份，一份係幾多支啊？一份5支。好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就係咁玩啦。第二天啊，一起身咧就係食早餐啦。咁早餐嚟講咧都比較中式多啲噶。咁啊有翻啲粥啊、腸粉啊咁樣啦。咁啊出邊咧就主要都係夾包嗰啲嚟食啦。咁啊都係爐頭嗰邊好食啲噶啦。咁啊芋頭餅同埋煎餃都唔錯啊。咁啊，其他都冇乜特別嘢好講啦。咁啊，食完個早餐咧，一唔小心咧就瞓到去食 lunch 啦。嗱，今次嘅 lunch 咧就唔係食自助餐啦，我哋食酒店嘅團餐。咁咧要行翻過去另外一棟咧，就食我哋嘅雲頂鴛鴦雞同埋酸甜山溪鴨宴啊。嗱，呢一餐咧主要係食雞同埋鴨啦。咁整體嚟講咧都真係唔錯嘅。嗱，唔止雞同埋鴨啊，啲腩肉啊同埋菜咧都幾好食嘅。咁我覺得呢一餐咧，亦都係成團入邊咧最好食嘅一餐嚟㗎啦。溫泉酒店梗係要講溫泉啦。行去溫泉酒店嘅途中咧，就會經過呢一個叫做雲頂國潮街嘅地方啊。train 嘅時候咧，就會俾咗啲飛仔你咧，你就可以喺指定嘅時間咧嚟呢度玩呢啲小遊戲㗎啦。咁因為今次係端午節嘅關係咧，咁啊會有啲包啊粽啦咁樣。咁平時都係啲打籃球啊，同埋最熟悉嘅大細魚蝦蟹啦，同埋呢啲中國嘅小遊戲，我唔知點講。OK， 咁我哋真係講去溫泉啦。嗱，過嚟浸溫泉咧，就記得拎晒啲鎖匙出嚟啦，因為呢度係需要用鎖匙嚟換翻啲手帶咁樣嘅，即係好似你去水會咁樣要帶條手帶嘅。咁全部馬匹準備就緒就入閘啦。咁一入閘啊，右手邊咧就有個 lounge 嘅，咁啊可以食下生果啊，唞下唞啦。咁啊長期都開放噶啦，都有人 keep 住度切生果噶啦。嗱，一入到去咧，主要都係啲小朋友嘅遊樂設施啦。咁再行入去，經過呢一個瑪雅水寨之後咧，
就會開始見到有啲桑拿房啊、熱石床啊、小賣部啊同埋泳池等等嘅啦。嗱，其實一直行入去呢都係嬉水池嚟嘅，都比較適合一家大細同小朋友嚟玩啦。咁行到最篤篤呢，就係一個叫做溫泉洞嘅地方啊。咁入邊呢係可以有得浸溫泉啦，有親子樂園啦，同埋有得玩卡仔嘅喎。嗱，一出 lift 咧就已經見到好多泡池喺度噶啦，咁樓底咧好高，亦都冇乜壓迫感嘅。其實落雨嚟呢度浸咧都幾過癮嘅，但係咧要留意翻室內嘅水咧真係會熱好多嘅，小心會煮熟啊。而喺同層入邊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主題嘅房去俾你焗，咁有啲咩玫瑰花房啊、威士忌房啊咁樣，咁我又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啦。通鼻塞，我完全想像唔到同威士忌有咩關係？有個桶咯。除咗個桶之外，咁浸完個溫泉咧，我哋就上咗去7樓啊，睇下呢一個卡丁車場啊。咁見到個價錢咧45蚊2個圈咧，咁啊真係有啲貴喎。咁所以我企咗一陣咧，都唔見有人玩嘅。見到冇人玩，咁我哋都走啦。咁落翻1、2層呢，就係啲親子休閒區啦，都係啲遊樂場嘅設施啦。嗱，以咁樣計呢，應該都係需要俾錢嘅。咁至於要俾幾多呢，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如果出邊落雨呢，嚟呢度玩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嗱，咁我呢就比較節儉啊，玩翻啲唔使錢嘅嘢算數啦。嗱，玩完小朋友嘅設施，我哋就去浸翻室外嘅溫泉啦。嗱，室外嘅溫泉咧就比較麻煩啦，好多咧都喺山上面啊，大家上上落落咧都真係要小心試同埋小心行錯路啊。我哋上咗去咁耐，點知原來行錯路，要行翻去另外一邊。已經6倍速，上面真係好大，你可以趁而家呢個時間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 仲有 follow 埋 Pinsfu Instagram。終於到咗我哋呢一個似係泳池嘅溫泉啦，咁落到水嘅感覺咧係暖暖地，好似有啲料包圍住你咁樣。不過咧都淨係大池先有呢種感覺嘅啫，你去翻啲細池咧就會覺得真係熱嘅。基本上呢度嘅溫泉咧都係由朝開到晚啊，浸到你甩皮都得啦。我哋啱啱咧去咗呢一個池浸啦，佢又寫43.8度，咁呢度咧就寫40度啊，但係呢個40度咧係熱過頭先43.8度嘅。最後一日呢，我哋就另外自己買咗啲咖啡同埋雞粥翻嚟食啊！如果唔想落去食早餐嘅話咧，就係可以自己買個雞粥啦。咁啱個雞粥咧就56蚊，咁咧佢俾都俾到56蚊要嘅嘢俾你嘅，個雞粥係幾好食嘅。一開頭啊都講過呢一個泡池睇落去都有啲歷史嘅痕跡啦，估唔到一開貼住流水啊呢個位。嗱 check out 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康上龜元農莊啊，食一個土茯苓老龜湯同埋鱘龍魚兩食宴嘅團餐啊。踏入咗去龜房之後呢，沿途都見到養咗好多唔同品種嘅龜啦。入到餐廳呢，就事不宜遲，開始上菜啦。一嚟就出咗個土茯苓老龜湯啊，我就比較少飲呢一啲湯啦，感覺上呢就有啲淡，亦都唔知本身係咪陣味就係咁樣。至於個雞同埋咕嚕肉呢，又唔係話特別出色啦。咁之後就上咗一個竹水灼鱘龍魚啊，同埋一味豉汁蒸鱘龍魚頭骨腩啊。咁竹水本身呢都係好淡同埋結撻撻啦，加埋啲鱘龍魚又唔係話有啲咩特別嘅味呢，成件事都好清淡噶。至於個頭骨腩呢，我就冇食到啦，反而最中意呢都係食個豆腐。最後一站呢，就嚟咗呢一個塘尾古村啊！呢個景點呢，完全係嘥氣嘅。如果你話呢一個建築群係冇人住，歷史建築咁都還好啊，但係入邊呢係有人住緊啊，完全係喺人哋屋企門口參觀呢，咁樣就有啲無謂啦。星期日去參觀人哋屋企，搞到人哋啲狗喺度吠，啲雞喺度焗焗。加埋大熱天時，導遊有導遊帶頭，我哋喺後面一味跟住唔知做乜鳩。睇完人哋啲穿窿底褲行完一個圈呢，成身汗，跟住又上翻車走啦。嗱，話咁快又行翻出嚟啦，
咁啊，啱啱嗰個圈一行入去係唔知有咩意思嘅。咁啊，出嚟行個圈，行個大運。咁啊，裝喺人哋屋企之後啦，咁啊 peace 啦。跟住上到車又好易攝親啊，係嘛？而家出咗一身汗。係啊。經歷咗3日2夜啊，終於翻返嚟呢個深圳灣。好喎，病呢大熱天時嘅陣風咧有啲發冷，翻去睇冇8小時，希望唔會嚟。咁啊，今次個旅程就叫不立，因為點解咧？應該好快會出條片嘅。係嘛，再見啦，拜拜。